Engineering these days is an art. It's something which has to be carried out with precision. 讀工程咧係一個好靈活嘅科學，計數係要計啦，但係主要就唔係靠計數，係靠你自己嘅理念咧係最緊要。香港工程師個靈活性好高喎，譬如我哋去到外地，我哋可以即刻適應到當地嘅標準咯。Engineering is science plus technology plus management. Engineer is the driving force for human society. 工程是人类社会的推动力。Professor 啦，我就知道咧，你就係當年就有參與到青馬大橋由設計到施工到依家我哋嘅 maintenance， 其實唔同嘅階段你都有參與到嘅。咁你又覺得青馬大橋係點樣能夠幫香港做到 East West 嘅 connection 嘅樞紐咧？東西個所謂嘅連接嘅咧，又同呢個基建啊好有關係。青馬大橋就係即係通往機場嘅好重要嘅一環啦，令到我哋去機場。唔係喺機場出嚟咧，就方便好多。即係香港個國際機場咧，係一個世界級嘅交通航空樞紐啦。咁啊，青馬大橋咯，可以加強佢呢方面嘅優勢咯。咁一個國際機場咧，咁我哋可以連接到成200幾個不同嘅即係世界各地嘅航站咧，方便外地嘅人嚟香港啊。所以除咗工程啊，喺經濟啊、文化各方面嘅交流都發揮好大嘅作用。當年起青馬大橋嘅時候咧，呢啲同起其他所有嘅大橋都一樣，譬如急水門橋啊、汀九橋啊、昂船洲橋咧，都吸引咗全世界各地嘅所謂橋梁或者專業嘅人士一嚟香港工作。當時我記得咧都有超過成30嘅國家嘅人嚟香港，咁佢哋咧帶嚟新嘅技術。新嘅思維咧，咁到呢個工程完咗之後咧，香港有足夠嘅人咧，即係受咗呢方面起大橋嘅經驗咧，我哋可以走出去，可以有時咧就帶埋內地嗰啲所謂起橋啊或者起路嘅人咧出去，譬如我哋又去東南亞、非洲啊、中東啊、英國同美國都有喎。最自豪嘅咧就係當我帶啲外國朋友啊。我喺內地就算成日有朋友咧嚟參觀青馬大橋咧，我同佢講：我啲橋咧1997年起好嘅，而家28年啦，係咪？即係今年28年，但我哋橋冇維修過喎，個橋面個鋪裝、油漆都係原裝喎，好多人都覺得係不可思議嘅效果。咁呢樣嘢即係我哋可以講青馬大橋咧，亦係俾全世界嘅人咧睇到我哋嘅質量控制咧係做得好好。我哋嘅前瞻性係好高，我哋預測咧，我哋嘅香港機場咧會接駁到全世界超過220個所謂航站，個前瞻性好重要。咁所以喺做設計時候咧，我哋又預咗第3條跑道啊，又要個航空樓，譬如第2個航空樓嘅擴展啊，有航空城啊。其他啲會展中心啊，再配套啊，其他咧，我哋都做得好清楚。咁我哋咧就喺大灣區咧，我哋應該咧引用咧，所謂要我哋個工程管理嗰個優勢，尤其喺質量管理嘅優勢。其他嘅一帶一路嘅區域嚟工作啦。咁我哋香港工程師嘅作用咧，咁咧即係我哋當然我哋係參與啦，好多時咧都係聯合內地一啲單位咧去參與一帶一路嘅工程嘅。咁我哋做嗰個所謂而家叫咩超級聯繫人嘅角色啦。Obviously, without the Cross Harbour Tunnel, there would be no
cross harbour MTR. And without a cross harbour MTR, there would be no opportunity for commercial interests on both sides of the harbour to be able to reach out to the elderly man, lady, child in the street. It means that you can travel across the harbour basically night or day as you wish, your convenience. And it was really, I believe in travel terms, a game changer for Hong Kong. Engineering is something which requires computers and or timepieces such that the whole of a team of workers can be coordinated to act as a single entity. But it is the engineering expertise in Hong Kong that enables this to be done, because these are Hong Kong engineers. So we have here an example of what Hong Kong is capable of doing. 何博士，今日我哋嚟到沙田嘅新市鎮。講到新市鎮，其實新市鎮同我哋好多民生嘅嘢都係息息相關。你對工程師做新市鎮嘅設計有啲咩嘅睇法啊？呢新市鎮呢個歷史咧，就係70年代港督麥理浩爵士嗰時咧定咗落嚟，用10年嘅時間，將180萬人口由市區搬入去新界。唔同嘅新市鎮嗰個計劃開始嘅，咁呢個就經過呢段時間之後咧，各個新市鎮都發展得好好啦，包括沙田其他嗰啲都唔同嘅地方都有唔同嘅人口搬入去，所以而家新界咧個人口咧係唔少於市區嘅，所以佢哋搬入去新嘅環境咧，咁喺呢好多方面你要照顧到佢哋嗰個感受、市民嘅需求。所以各方面嘅設計，你係好照顧到個人嘅要求、嘅需求或者個諗法，令到佢哋都好安樂、好舒服咁住落去。我初步咧就諗到可能係我哋要諗電啦，要諗煤氣啦、食水啦。咁啊，其實仲有好多細微嘅工程師係要即係 contribute input 嘅嘢喎。工程做得唔好嘅話咧，質素唔好嘅話咧，係好大問題嘅，會影響到好多嘅安全問題。香港係保持到最高嘅專業水平，好多人都話香港做比如做3年嘅工程師咧，就好過喺第二地方做10年啊咁啊，因為我哋又快又要好又要準又要質素要高又複雜，咁所以香港做工程係好有滿足感啊！比如話即係斜坡一樣啦，係我哋又好複雜嘅斜坡都我哋做到啦，咁咪橋梁啦、馬路啊係咪都係做到最好，為咗嗰個污水處理啊。唔怕高難度，只要做到好，我哋呢個係各方面嘅邊類嘅工程嘅項目都係一樣，係我哋嘅水準係世界水平嘅。我哋工程係有成20幾類嘅工程啦，咁就邊一樣都好啦。你係以你個社會個需求同埋有對社會影響啲嘅好多角度嚟睇咧，就即係以人為本，同埋即係以社會嗰個整體利益為依歸。陳教授，咁你對現今嘅工程師喺將智慧科技同傳統嘅工程嘅技術結合有啲咩睇法？香港智慧城市嘅發展最大嘅機遇係喺邊度？ Engineer is the driving force for human society. 工程是人类社会的推动力，工程是这个社会发展的推动力。所以今天呢，我们进入人工智能时代。我提出这个理论是4网16融合。什么是4网融合呢？4网就是一个是能源网、信息网、交通网，要加人文网。4流是能源流、信息流、物质流、价值流。一个城市智慧城市的要素，一个智慧就看你的能源智慧不？又有智慧的能源，又有智慧的交通，又有智慧的信息，还有人文很好的政策。而人文里面最重要的是安全，这个社会安全不安全，还有环保不环保，这就是一个理想的智慧城市。而我们工程师
在這裡有起很大的作用。呢啲係咧基礎嚟嘅，即係你發展即係嗰個成個城市嘅需求咧，好多你係要有個基礎喺度。譬如即係你個手機方面發展咧，亦都係有足夠嘅支援啦。即係你個電力嘅足夠支援啦，交通就係支援啦，通訊就係支援啦。香港嚟講我就睇唔到邊方面配套係差嘅。繼續發展智慧交通嘅時候，首先就要有個好成熟嘅基建啦，而我哋依家就已經有啦。咁所以咧，我哋覺得就係下一步，我哋繼續去發展智慧城市咧，都能夠受惠於我哋本身成熟嘅基建設施嘅。其實我覺得我哋嘅最終極目標就係打造一個係可持續發展嘅城市啦，令到我哋嘅世世代代都可以繼續同我哋依家一樣係可以享用到地球嘅唔同嘅資源啦。而智慧城市其實我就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方式，去令到所有嘅資源去重新好地分配。例如話係我哋整一個智慧電網啦，於是乎咁我哋咪可以透過唔同嘅時候，我哋嘅電力需求再產生唔同嘅 level 嘅電啦，又或者係我哋都可以透過大數據去收集翻我哋嘅成個車流量啊、人流量啊，於是乎就去將我哋個城市嘅交通設施重新再規劃咧，咁就能夠其實呢位城市係呢個工具係能夠令到我哋幫助我哋去繼續去發展我哋更加可持續發展嘅一個城市。一個社會就要靠青年人，所以我給你寄託很大的希望。我哋作為 engineer 咧，我哋一定要去不斷咁 adapt。好似我哋以前即係50-60年前咁啦，我哋所有個圖則都係用手畫嘅。去到20年、30年前度就開始用 CAD 啦，到今時今日用 BIM，其實未來都可能會用埋 AI 嚟畫添啦，好似陳教授啱啱講。我哋嘅解決問題或者做嘢嘅方式咧，都係不斷咁喺度進步。用緊一啲更快啦、更有效率嘅方式嚟到幫我哋去解決呢個問題。咁所以我哋作為 engineer， 即係我哋喺我哋嘅 career 入邊咧，我哋一定要不斷咁 adapt。最緊要係睇到我哋起嘅嘢係幫到個民生，同埋幫到個社會，等我哋更加進步。